呢個天珠嘅手串咧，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天珠就係一個地火嘅天珠啦。咁大家都知道而家係九紫離火運啦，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都真係要好好把握呢一團火嘅。除咗唔好俾佢燒到自己之外咧，亦都係真係要好好把握呢個機遇啦。因為啲年份咧會特別多一啲來去匆匆嘅項目或者機會咁樣嘅，我哋就要懂得把握佢啦。咁地珠咧就可以幫我哋有更大嘅智慧咯，去把握住呢啲機遇嘅。咁同埋咧，見到咧係一個用咗一個沉香啦，跟住之後係藍紅啦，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幫大家更加好好咁樣去把握呢一個運勢嘅。咁另外呢一個亦都好特別嘅就係師傅可以幫我哋咧做一個私人定制嘅加持，咁你將你嘅名啦、你嘅願望啦同埋你嘅八字咧交俾師傅啦，師傅會因應住你嘅八字咧，再幫你配一個適合你自己嘅手串啦，咁大家就可以帶住佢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心想事成啦。咁如果要健康嘅朋友仔，亦都唔可以錯過啦。嗱，呢一個咧就可以幫我哋嘅細胞咧做一個能量嘅轉換啊。如果平時大家長期喺呢個亞健康嘅狀態啦，啲細胞唔係好精神，個人唔係好精神，好容易有病免疫力好差嘅時候咧，呢一條手串咧就可以幫大家改善咗你自身嘅能量，令到你細胞嘅能量有啲轉換，咁可以令到大家更加健康嘅。咁所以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如果你希望自己健康啲或者父母身邊人健康啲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即係人手一串一。